嚟密密 set 晒。你今日我都唔知幾多號，總之係今日星期四啊，5月14號啦，應該係。咁星期四咧咁樣咧，今日咧就係提早啊，我收工啦，咁樣我就將個工作就交俾阿爺爺，爺爺就去接班咁樣，我就早啲翻嚟做乜嘢咧？咁啊就因為享受下自己嘅時間，因為咧落完雨咧，即係即係開心啲嘅，因為空氣更加清新啦，係咪翻嚟咁樣？咁有位朋友咧就係、我唔知係咪新朋友嚟嘅咧，新聽嘅咧，咁佢就留言俾我就話點解唔搬大啲咧？咁樣好幾好。咁我而家講咯喎，咁我呢個朋友應該係新朋友嚟嘅嚇。咁啊麻煩你咧，就係辛苦晒你咧，即係你知我係阿婆咧，你都要慢慢聽嘅嚇。咁啊用唔係3兩分鐘可以講完個故事，咁我講咯喎嚇。咁話説咧，咁啊我咧就即係咁樣啦嚇。就以前咧，即係10幾年前啦嚇，咁啊住喺自己嘅屋企度啦。咁啊住喺嗰間屋度會點樣嘅咧嚇？我記得咧係要7、8道門咧先落到去街啊，去到咧因為嗰個住嘅屋苑下邊有個商場，個商場咧可以咧就係有個超市啊，有個啲商場買嘢嘅咁樣去。咁我就係嗰日係年初一啦咁樣，因為咧你知道嗰日會啲細佬妹啊屋企人嚟食飯啊食個，咁我就會去負責去煮飯。咁好啦，咁我一早就係去買，因為我哋做 promoter 咧，即係嗰啲年檔做到年30晚啊，因為你平時你嗰段時間你唔係好得閒去買齊啲嘢。好啦，咁年初一咧就去買嘢咯喎，一早起身係咪啊？嚇，咁好啦，咁第一件事年初一就作為一個住戶咧，你最緊要帶咩嘢落街嘅咧嚇？如果大家有朋友，因為你下邊有一隊兵咧，你係一定要帶咩出街㗎嚇？卡利是啦係嘛，帶沓利是出街，揦沓利是。咁啊你嗱咁啊離開自己屋企，打開自己道門啦嚇，跟住有 lift 門啦，跟住落到去咧又有一道門啦，打開道門咧就係見到座頭啦，座頭嗰度咧就又有一道門啦，跟住去到平台花園嗰度咧又有道門啦，係嘛咁樣去，咁裏邊又有一班同事啦，咁樣係嚇，咁你咪派利是喺度派，恭喜發財，恭喜發財，黃太有啲識我咁啊，係咪咁去？好啦，跟住咧開晒所有7道門啊，經過個7、8道門之後咧，就去到個超市買嘢啦。好啦，咁你即係後生嘅時候有氣有力，卡買多啲啦，係咪咁樣去拎即係拎住啦，咁樣係呢隻手係玩住廁紙啊，又買多拎多包米啊，類似咁樣。咁好啦，準備要翻去咯，撲街啊！我唔記得帶一樣嘢啊！大家知唔知我冇帶咩啊？嗰張卡啊嚇！跟住之後咧，咁我就話冇帶卡啦，咁又要登記啦，登記啦嚇，要寫張紙嘅，要寫一張紙嘅。咁我當時冇手拎啊嚇，我就叫佢嗰個姐姐啦。你俾我擺喺我口度，我咬住啊咁樣，佢就call 咩啊咩幾多座咩啊，有個住戶冇帶卡咁樣。嗰剎那咧，即係其實咧，我係好氣餒嘅，因為我覺得咧，喂，我咧啱啱俾晒利是你哋嘅喎，即係咁樣，係啊，即係嗰個職責範圍一定係要咁做係咪？我知道 ，OK 得嚇，即係咁樣。咁我就後嚟咧就我做咗個決定啦，就將即係我屋企啦就租咗俾人住啦，就攞咗個租咧就去咗租即係九龍城去唐樓嗰度住啦咁樣。我唔知道度幾多尺嚇咁樣去。咁當然啦3房即係一個大廳咁樣，個廳可以即係10幾廿個人食飯都得嘅咁樣樣。後嚟咧仲將即係嗰啲房係可以咧4尺半床嘅類似係咁樣嚇咁去。咁後嚟就做咗一間房就做咗 Airbnb 啦咁樣去。好啦，咁啊住下咧住得好開心啊！呢間屋啊超開心啦嚇。咁樣咧就有咁啊樓下咧嗰個屋主咧就有一日喺街度同我講喎。當時咧我係拖住4隻狗出街嘅。佢係黃太啊，喂你嗰度租啊定係買㗎？咁我話租嘅，喂。佢叫我同我講喎，喂你睇下我嗰度啊，我嗰度大過你嗰度㗎咁樣樣，我嗰度大過你嗰度㗎咁樣去。
我心諗我嗰度住都好大喎，呢度有幾大啊？即係咁樣樣。咁佢又去，即係好似哎呀，又追我落去睇下佢間屋，類似係咁嚇。咁啊，我想租俾你，類似係咁啊。喂，佢仲開埋條件話，你呢度幾錢租，我就幾錢租咁樣樣嚇。即係咁樣嚇。好啦，咁樣好啦，咁樣即係最後嘅決定係租咗佢嗰間屋啦嚇。咁樣去。好啦，呢間屋係點樣樣嘅咧？總之係你可以出邊有個平台可以燒嘢食㗎，九龍城啊，喺 city 裏邊嚇。可以咧擺三圍台，有間屋嚇，可以擺三圍台嘅嚇。如果即係30幾人食飯冇問題嘅，可以擺三圍台。又即係有3間大嘅房啦嚇，類似係咁嚇。2個洗手間啦，類似係咁樣嚇。OK，咁我問佢究竟呢度幾多尺咧？佢話其實我哋都唔知道幾多尺㗎。佢應該係咧呢度冇1600尺，都係1500尺咁樣樣去。咁我是鬼蛋啦，即係咁樣。好啦。最死咧嗰陣時咧嚟講，但係咧佢有個條咁啊，佢俾咗2個月嗰啲免租期我，因為咧佢即係俾時間，即係要我自己去油油啊。其實好簡單，咪隔離咪福佬村度買啲油翻嚟油去咪算咯，咁樣去又咁啱喎啊！唔知做咩有個人嚟打工換宿嗰時，我哋屋企已經係打工換宿㗎啦。就係有個男仔19歲入美國男仔咧，就嗰段時間就嚟咗我屋企啊。咁啊，我咪買定啲油俾佢，有陣時又同佢游，我游到2點幾，我就去翻工啦，去翻 promoter，咁佢繼續游咯喎，好啦，咁我就將我屋企慢慢咧游好晒之後咧，佢呢個男仔嚟我屋企1個月㗎嚇，咁樣去叫 Adam 啊，而家我哋仲有聯絡嘅。好啦，咁佢又點樣樣咧？佢就即係我哋樓上樓下啊嘛，咪好容易去係嘛咁樣嚇，去搞嗰間屋啦，係嘛？好啦，佢咧，即係人哋會問噶嘛，即係你揾個搬屋公司問啊，喂，你有幾多箱嘢啊？有咪打個價，幾時要搬啊？咁樣去。佢咧就逐日咧就同我咧唔知做乜鬼嘢就由上邊就搬啲嘢落去我新嗰間屋嗰度，即係要搬下，最後咧搬得好少嘢，即係嗰啲大件家私就揾個搬屋公司嚟搬啦嚇。咁其實嚟講咧，我唔知道間屋有啲乜嘢啊？你明唔明嗰樣嘢？因為你嗰間屋本身嚟講咧。呢間1000幾尺嘅屋咧，本身嚟講佢做咗好多啲櫃，做咗好多櫃嚇，間房都有櫃咁樣去啦。咁啊呢個男仔咪將嗰啲所有嘅嘢咪塞晒落去我嗰啲櫃嗰度咯。咁我就唔係點樣去理，因為已經你閂埋個櫃門啦。本身我自己好少嘢㗎，我個人好少嘢。嗰啲嘢其實就係我新抱我仔啊，我個孫啊，嗰時個大孫出咗世啦，老公啊，又唔知啲人嗰啲嘢啦嚇，咁去好啦。咁樣咧咁係，即係其實嚟講，你間屋咁大咧，其實你用即係譬如我個人用嘅，最緊要嗰張飯台可以有人食飯係嘛擺雪櫃擺啲食物咁嘅啫。咁本身我自己就係即係斷捨離，我自己嘢都冇乜好多嘢啦嚇，咁樣去。咁我覺得奇怪，咩打開個櫃啲乜鬼嘢嚟嘅咧？塞滿晒嘅咧，咁樣去好啦。漸漸咧住落咗，咩塞滿晒嘅咧？咁樣去大家聽埋喎。咁啖酒先。原來點解嗰啲又未見過嘅咧？咁樣嗰時咧點解我聽埋？咁我新抱咧有啲不斷嗰陣時，呢啲我哋屋企不斷有人嚟食飯啊，有人嚟即係打工換宿啊，有人嚟做 Airbnb 啊，類似係咁樣。咁啊有啲人咧係留低啲嘢喺我屋企嘅，嗰啲嘢唔係我嘅。好啦，突然之間點解我哎呀媽咪啊有個雪櫃，有個咩焗爐啊 Mira 個焗爐咧喺嗰啲即係佢哋譬如接一個 job 係啲豪宅，即係Mira 都要嗰個牌子都嫌 cheap 啦，即係嗰啲佢要換一個咧再貴啲嘅，咁樣你知嗰啲咁大個嗰啲標煙嗰啲啦，搬咗嚟就嚟我屋企。抬嚟我屋企嚇，因為費事好似好靚嘅牌子，費事嘥啊，抬嚟，因為我哋有地方擺啊，媽咪即係咁樣。好啦，又擺咯喎。根本嚟講咧，嗰個咁嘅焗爐係冇人可以要到嘅，因為佢係冇人可以要到嘅嚇。正常人係唔可以要，一個家庭係唔會要到嘅，因為普通嘅屋企你擺唔到啊。嗰個標煙嗰個，因為你嗰支本身嚟講，你係嗰啲豪宅裏邊標煙嗰啲咁嘅即係焗爐啊。好啦，陣間咧又
又整一啲佢咧就因為佢係要幫嗰啲示範單位咧係佈置啊。咁你咪話啲畫啊，有啲乜鬼嘢裝飾啊，整緊有啲咩杯啊，有啲乜嘢一套套就塞滿晒喺嗰啲櫃啊、床下底裏邊。好啦，痛苦嘅經歷開始啦嚇咁樣咧就係嗰陣時咪話去咩移民啊，啲咩 BNO 啊乜鬼嘢咁樣係咪咁樣去？好啦，咁對住嗰間屋咧，好似個航空母艦咁樣咧，打開係嘛咁樣，即係好啦。咁人哋你要去報即係話劈嘢走，類似係咁幾多箱嘢咧，類似係咁啊嚇咁樣去。咁根本嚟講咧，我真係答唔到啊咁樣去。咁我仔就話啦：媽咪，不如你搬一次屋啦。搬一次屋咧，你搬翻細啲咧，咁嚟講你咪知道自己有幾多嘢咯。係喎，咁又唔係趕住要去走咁樣。好，咁啊就搬一次屋。我同你講個搬屋嗰個慘況係點樣樣嚇？首先咧，爺爺嗰啲嘢咧，就係咧要叫個收買佬上嚟嘅即係嗰啲咩錢幣啊、嗰啲咁嘅嘢啊，就俾嗰啲咧有個牌寫住收買啲乜乜乜乜嗰啲，叫人嚟收買啦好啦，我新抱嗰啲咧，嗰啲嘢啦嗰啲整蛋糕嗰啲啦嗰啲設備啦嗰啲儀器啦嗰啲你知嗰啲啦咁樣去，咁又要喺咁好彩就係即係我哋咧即係九龍城咧有個group 嘅自己係，咁我哋可以即係影個相就掟上去即係叫人哋嚟攞㗎都話我用咗一段時間咧，係不斷係將屋企啲嘢送俾人㗎拎嚟㗎拎嚟即係請啲人嚟我屋企拎㗎咩爺爺又有8條嗰啲西褲啊，點解又唔知幾多條牛仔褲啊，類似係呢啲咁樣。我個女有嗰啲嘢啦我女嗰啲咩打機嗰啲嘢啦陣間咧我個仔嗰啲嘢啦咁樣陣間啲狗嗰啲嘢啦咁啊啲物件啦同埋啲花啦草啦咁樣，因為你都要去唔可以咩啦好啦，跟住慢慢咧，我就揾到呢度咧，我要搬嚟呢度住。搬嚟呢度住咧，我咪要加快去清屋。哇！我直情係要點樣樣？我係要揸住嗰啲物件啊，譬如揸住一啲物件，企喺我屋企樓下嗰度派啊。路經就你愛唔愛啊？我俾你啊，你啱使拎去啦嗰啲杯啊，一個個嗰啲杯啦，即係人哋你愛啦，你同我愛啦，同我愛啦，同埋嗰啲食物嗰啲人咧就知道你屋企夠大送啲嘢嚟啊！我唔哎呀你屋企有位放啊！你屋企咩多人嚟啊？你屋企咩我係用咗一個九牛二虎之力咧，將我嗰間屋去清雜物，終於都清到咧係一條草都冇啦就交翻間屋就俾當時嘅業主啦。業主嚟到咧好開心啦，因為我仲將佢間屋租咗俾我其中嚟攞嘢嘅人一個攞嘢一個人咁樣去係清到淨係好乾乾淨淨大家都好開心。我最理想嘅住宅係乜嘢咧？同大家講，呢一個係我好理想嘅住嘅地方。我在心底裏邊最想要住嘅地方咧，其實就 hostel。我連即係可以煮嘢食嗰啲 hostel 可以有煮嘢食嗰啲 hostel 同埋有個簾嗰啲 hostel 嗰啲床當我咧想同你傾偈嘅時候，咪打開個簾咯；當我唔想同你傾偈嘅時候，我咪閂埋個簾咯。hostel 裏邊係有咩有洗衣機噶嘛，有乾衣機噶嘛，啲衫污糟就攞去洗咯。有廚房噶嘛我係唔想擁有任何物件我唔想擁有任何物件，所以 hostel 就係我理想嘅即係終極居所。呢度當然啦，呢度係我由細到大，我畫咗間屋嗰間屋就係咁樣噶啦就俾我嚟呢度住到，就係咁樣。所以點解唔搬大啲 ？No 啦，no 啦因為
隨身物件對於我嚟講係冇好大嘅意義嘅。即係譬如我而家咧，譬如唔見到啲嘢唔心痛嘅，唔心痛唔狗養咗4隻，我本來4隻狗5隻狗，而家點翻1隻狗，點解 Ruby 即係咁樣，好珍貴啊！時間好珍貴每一刻都好珍貴所以係呢一刻好即係落完雨啦，而家咧嗰個開始咧，即係黃昏日落飲杯。